Hello， 大家好，我係珠海大鵬，歡迎收睇珠海房產專線頻道啦。咁準備北上斗門湖心路置業嘅香港街坊，大家好啊！咁好多香港嘅朋友咧同我講，湖心路100萬嘅樓到處都係，咁100幾十萬就可以買一間大3房啦。咁諗住咧帶一筆首期咧就衝過嚟簽約。咁大家咧停一停，諗一諗，今日嘅話呢一條片嘅話唔講樓盤嘅劣質。淨係同大家講下湖心路置業嘅3大隱形開支啦，咁全部都係香港街坊最容易忽略嘅，分分鐘令你預算爆煲幾十萬嘅真金白銀。咁由稅務啦、按揭啦到我哋嘅裝修、跨境成本嘅逐條計清楚。咁準備買樓嘅你，咁由頭到尾呢唔好跳過啦，咁計掂呢一條數先好上車。好啦，咁第一部分啦，第一個大隱形開支啦。咁首先第一樁，好多香港街坊呢以為買樓只係俾呢一個樓價加埋呢個首期，其實過戶持有嘅全流程嘅稅費雜費呢，先係第一個隱形陷阱。咁尤其嘅話，我哋嘅港人對內地嘅稅制呢係比較陌生嘅，咁分分鐘嘅話係漏計咗幾萬蚊嘅入場費。咁第一個購房過戶階段啦，咁一次性入場費係逐筆計啊。咁一個契稅，咁係最大頭噶啦。咁內地嘅契稅呢，唔係一刀切嘅。咁同房嘅屋嘅面積啊，同埋套數呢係有掛鈎嘅。咁重點提醒下啦。咁港澳居民嘅話喺內地購房嘅話，套數認定嘅話，以呢一個內地嘅房產為準，唔計香港嘅物業。咁首套房140平方以下嘅呢係1個點嘅，咁140平方以上呢就係1.5啦。咁二套房啦，140平方以下係1個點，咁140平方以上呢就係2個點噶啦。咁舉個實際嘅例子啦，咁係100平方，咁佢總價150萬首套房，咁契稅呢實際呢就係交呢個15000嘅，咁呢一筆嘅話係必要俾嘅，係冇得走數嘅。咁第二個物業維修基金啦，咁湖心路嘅一啲電梯樓統一標準嘅話都係70蚊到90蚊嘅。咁斗門嘅主流嘅樓盤呢，多數都係收70蚊1平方嘅。咁100平方嘅話就係7000蚊啦。呢一筆嘅話就係入我哋嘅專戶啦，用於一個小區嘅電梯同埋外牆係大修同埋我哋嘅收樓前呢，呢一個費用啦係必交嘅。咁其他嘅雜費呢，容易計漏嘅，咁我哋一個律師費啦，咁律師費呢就係800蚊到1200蚊左右，就網簽嗰時候嘅話交嘅。第二個就係一個不動產登記費，呢一個嘅話住宅80蚊一本呢個紅本咁我哋港人辦理不動產證嘅話都係要必交嘅。咁小計結帳啦，100平方湖心路嘅單價未計呢個樓價首期過戶一次性要俾嘅話係要俾我哋嘅2萬到4萬嘅一個現金啦。呢一筆錢嘅話係一定要提前留足嘅，唔好話臨時過戶嗰時候嘅話係抱佛腳再去籌呢一筆錢啦。咁第二點啦，持有階段啦，咁長期養樓固定嘅開支呢，湖心路樓盤物業管理費普遍都喺2個半到3蚊1平方一個月噶啦。咁100平方嘅話，每個月嘅話就250到300蚊1平方。咁空置嘅話都係要全額交付嘅喎。咁呢啲嘅話同香港係有少少區別嘅。咁好多港人街坊呢係忽略咗呢一點嘅。咁再加上一個公攤嘅水電啦，咁電梯嘅運行同埋走廊嘅燈同埋院冧嗰啲水都係湖心路呢一邊小區每個月大概係50至150蚊嘅。咁一年閒閒地嘅話都係要成千蚊噶啦。咁仲有一個民用嘅水電啦。咁我哋珠海居民嘅話係水呢大概係3蚊1噸嘅，咁電價呢就係大概係6毫幾一度電。咁自住如果夏天基本上嘅話每個月嘅話都要係幾百蚊噶啦，開埋呢個空調。咁出租嘅話就唔計入呢一個成本啦。咁第三個咁就係一個未來嘅風險啦。咁你房產稅政策預期呢，咁內地嘅暫未有全面去徵收呢個房產稅嘅，咁但係大勢所趨啦。目前嘅話有啲專家嘅測算嘅話，呢一個稅率嘅話大概喺0.5%至1.2%嘅一年
係啦。咁雖有而家嘅話係免稅免職嘅，咁但係嘅話係港人喺內地持有多套嘅物業咧，未來大概呢一個徵收率嘅對象嘅話，可能會納入嘅。咁護心路呢一類嘅話係高持有嘅梁板塊咧，咁一定嘅話係要提前去計入長期持有嘅成本。咁第二部分啦，第二個隱形成本係香港人最容易踩坑嘅按揭利息同埋我哋嘅跨境按揭雜費啦。咁係香港長期低息嘅環境啦，好多街坊嘅話直接用香港嘅思維去計算呢個內地嘅供樓，咁計出嚟嘅數呢係同實際係差天共地嘅。咁第一個就係利息嘅支出啦。咁30年嘅還款利息啦，用護心路一個主流100萬樓盤去計數啦。咁我哋貸款8.5成，咁即係100萬咧貸85萬，咁30年嘅還款期內地目前香港人按揭率嗰個利息嘅話係最低係去到2.6至3.6之間嘅，咁我哋取中間個數值3個點去計算，咁每個月嘅供款咧就係3500蚊一個月，咁總還款額30年去到128.88萬嘅，咁總嘅利息支出咧就係43.88萬啦，咁利息佔比本金咧係去到51%嘅，咁我哋同香港嘅 H 按1%至2%嘅利息對比咧，內地長期利息負擔係高幾倍嘅。咁我哋港人一定要計清呢一個還款嘅壓力，唔好話盲目咁去借盡呢一個貸款。咁第二點香港人按揭專屬隱形雜費啦。呢一個內地人嘅話係按揭嘅話係冇呢一筆開支嘅。咁但係香港人跨境按揭嘅話係強制必須要嘅。咁呢一個係公證費啦，咁500蚊至1000蚊嘅港紙係啦，咁用於係驗證我哋嘅港澳證件同埋一個簽字嘅真實性。咁匯率成本啦，咁每個月嘅港幣換我哋嘅人民幣去還款，呢一個匯率嘅波動同埋我哋銀行脫換一個手續費，咁每年嘅額外支出咧係大概係幾百蚊至1000蚊嘅。咁但係同埋我哋嘅一個抵押登記費咧係80蚊，呢一個係按揭抵押登記嘅呢一個係二手費用，係啊。咁同埋咧就係一個提前還款嘅罰息啦，LPR 浮動嘅風險。咁護心路咧合作銀行多數話係規定嘅。咁如果係話貸款咧頭嘅3至5年提前還款嘅話，佢會罰1到3個月嘅利息嘅。咁想短期炒去轉手呢啲資金回籠嘅話，提前還款呢一筆罰息嘅話，都係額外嘅成本嚟嘅。咁另外咧，內地嘅按揭嘅話，多數咧都係呢個 LPR 浮動嘅利率。咁未來嘅 LPR 上調咧，每個月嘅話都會跟住去升嘅。唔同香港固定嘅利率，按揭嘅話就係穩定。咁港人咧要承擔呢一啲利率波動嘅風險。咁第三部分啦，第三個大坑啦，喺裝修家電同埋我哋港人獨有嘅跨境時間交通成本啦。好多人咧以為買咗呢個精裝樓就可以拎包入住實際護心路精裝交樓嘅標準咧係縮咗水嘅。咁後續嘅加裝同埋一個話跨境奔波嘅開支咧，分鐘嘅話係要10幾萬嘅。咁第一個開發商精裝交樓只包殼係唔包入邊硬裝嘅。咁好多護心路咧，絕大部分嘅精裝樓嘅話係只包呢一個地板牆身同埋廁所嘅基本潔具同埋我哋嘅廚房嘅3件套。咁以下咧全部嘅話，其他咧都係要自己揞錢噶啦。咁全屋嘅家電嘅話，必備一個冷氣雪櫃洗衣機熱水器中檔品牌嘅話，起碼嘅話係3至5萬蚊嘅。咁活動嘅家私咧，床沙發衣櫃同埋一啲嘅話係台中等嘅品質咧，基本上你係要去到4至8萬蚊噶啦。咁軟裝窗簾燈飾同埋我哋嘅一啲嘅話係窗紗等等咁起碼嘅話都係要去到1、2萬蚊噶啦。咁第二點咧就係一個升級嘅改造啦。咁我哋嘅港人嘅話係追求一個品質嘅，咁預算係一個無底洞嚟嘅。咁香港人街坊咧對住呢個居住嘅品質要求高，咁護心路咧
開發商裝修用嘅料嘅話唔會話好靚，可能會係一般或者係普通，咁後續呢都會去改造係常態嚟嘅。咁第二個呢，水電防水重做，咁有啲業主香港街坊呢，佢係擔心呢一個漏水問題，都會去加裝下嘅。咁如果係話100平方呢，你呢啲嘅話基本上都要去到2至3萬蚊嘅。咁唔做後期嘅滲漏維修嘅話係更貴啦。係啦，咁全屋嘅定製收納櫃咁港人咧最看重咧就係一個中檔板材嘅話，基本上亦都要去到5至10萬蚊嘅。咁呢啲地磚嘅升級廚房加裝洗碗機等等嘅，咁合計嘅話你都要去到5至10萬蚊。係啦，咁隨便一個裝修加埋呢啲家電你都要去到15至25萬左右嘅。係啦，咁呢一筆嘅話，絕大多數嘅香港人嘅話都係漏計咗嘅大開支。如果話你係對呢啲嘅話係未有要求，後續慢慢去加裝呢，前期嘅話你買啲家私嘅話係都 OK 應付得到，10萬蚊以內都冇問題。咁第3點啦，我哋港人嘅專屬跨境時間同埋呢個交通同埋一個空置嘅3重成本啦。咁呢一部分呢，內地買家呢係冇嘅，咁但係呢，我哋嘅香港街坊嘅話必定要承擔嘅一個隱形成本啦。咁交通成本，香港到珠海單程嘅車費嘅話係大概80至150嘅港紙啦。咁如果係裝修監工，每個月跑2到3次呢，半年嘅交通費起碼要去到2000嘅港紙啦。咁時間成本假如你話要請假往返呢個珠海扣薪同埋一個誤工咁我哋按香港嘅2萬蚊嘅月薪去計算，咁你半日嘅假嘅話都損失幾百蚊噶啦。咁一個空置期同埋一個雙重嘅支出啦。咁收樓裝修入住起碼要去到半年嘅。咁如果係投資嘅街坊呢，呢段時間一邊供內地樓，一邊嘅話交呢個物業管理費，咁半年嘅閒置閒閒地嘅話都要去到嘅話大幾萬嘅。咁額外嘅驗房費呢，港人唔識內地嘅驗樓嘅標準，咁請第三方嘅驗樓呢，去到嘅話係500蚊至1500蚊一次嘅必花嘅呢一個避免收樓中伏。咁第4部分啦，我哋港人街坊湖心路置業精明應對嘅攻略啦。咁我哋講完3大隱形成本啦，咁唔好覺得湖心路買樓呢就買唔過咁只要係做好呢一個攻略嘅話，一樣可以精明咁上車嘅。咁專門針對我哋嘅港人街坊整理咗4個實用嘅技巧啦。咁第一個總成本預算算法。咁我哋樓價呢只係60%，咁預留20%嘅緩衝，唔好話單計呢一個樓價，咁總成本等於我哋嘅樓價加埋一啲稅費2到4萬蚊，仲係我哋嘅一個裝修家電15至25萬，加一個跨境嘅雜費大概1萬蚊，咁總預算嘅話一定要留足15%至20%嘅彈性，咁避免咧中途嘅話我哋爆煲頂唔住。咁同時嘅話係要求咧開發商將呢個交樓嘅標準建材嘅品牌包裝嘅項目全部寫入呢個合同呢個附件呢度嘅。咁口頭承諾咧全部都係唔作數咁第二個按揭嘅一定係要貨比三家嘅，咁鎖定呢一個匯率，降低呢一個成本。咁對比呢一個中農工建4大行同埋我哋嘅股份制嘅銀行港人嘅話按揭嘅利率罰息條款部分嘅銀行咧對香港人嘅話係有利率嘅優惠嘅。咁選擇一啲合適換匯時機鎖定呢一個人民幣嘅匯率減少每個月嘅脫換呢一個損失。係啦，咁唔好話借陣按揭根據嘅話香港人嘅一個收入同埋我哋嘅內地一啲租金嘅回報啦，咁控制好月供嘅話唔好超過收入嘅30%。咁第3點咧，裝修嘅話我哋可以分步走嘅，咁係先必備嘅咧，咁後再升級。
咁第一階段咧必做咧就一個水電啊、防水啊同埋一啲基礎嘅家電啦。咁控制預算嘅話喺5萬蚊內。咁第二個階段咧就一個改善啦。咁我哋做一啲定制嘅櫃啦，同埋我哋嘅地板嘅升級啦。咁入住後嘅話慢慢再搞。咁第三階段咧我哋享受式啦。咁可以裝翻一啲嘅話智能嘅家具啊、軟裝升級啊，有錢再去追加嘅。咁有而家咧好多樓盤咧佢都有呢一個嘅話智能家居嘅升級去配送嘅。咁我哋港人咧可以揾翻一啲珠海嘅本地港人去專屬做呢一個裝修嘅團隊啦。咁溝通順暢啊，仲可以嘅話遠程去監工嘅，慳翻好多跨境嘅時間。又或者嘅話係拜託我哋嘅一啲中介嘅去幫我哋去監下工視頻監工都冇問題。咁第四個咧就係持有嘅規劃啦，咁避開一支空置期嘅浪費。咁收樓前咧預定呢一個裝修團隊壓縮工期至3個月內如果係唔係自住咧直接嘅話係簡裝7租就 OK 噶啦，用呢一個租金覆蓋呢個月供同埋呢個管理費，咁減少呢一個空置嘅損失啦。係啦，咁最後嘅話再同大家嘅話總結翻啦。咁湖心路嘅樓價雖然係親民啦，但係呢個稅費、雜費按揭利息裝修跨境成本呢3大隱形嘅開支嘅話，分鐘嘅話係要加埋嘅話係大嘅好啲嘅係要去到幾十萬嘅。如果你話係簡單啲唔使話好多硬性嘅條件咧，咁係10零萬咧，基本上都 OK 噶啦。咁我哋講人不上置業嘅話，一定要計清楚，係啦。咁唔好話淨係睇呢一個樓價就衝動咁落訂，係啦。咁買樓嘅話係人生嘅大事啦，咁做足功課同埋計掂呢啲數先可以嘅話上車安心。係啦，咁你養樓輕鬆啦。咁如果對大家對呢個湖心路個別嘅樓盤香港人按揭嘅流程同埋裝修避坑有更多嘅問題呢，直接評論區留言，又或者嘅話屏幕上方聯繫大鵬我會逐一去回覆。覺得呢一條片嘅話幫到你，又或者嘅話係你有啲老友記要準備上嚟嘅話係買樓嘅呢。記得點個讚訂閱轉發出去咁今期嘅視頻咧就到呢一度。咁我哋下一期嘅話再同大家講一下珠海西鎮湖心路接棒我哋下期再見，拜拜。